Yo，大家好，歡迎嚟到慈善研究所。我係 Taco，我係阿 May，我係 YY。好，咁今集我哋傾啲咩呢？今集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哋三個咧係點樣確診 ADHD 嘅。咁我哋三個都分別喺唔同嘅時間、唔同嘅地方，用唔同嘅途徑去確診咗 ADHD 啦。咁咧同大家科普一下，到底 ADHD 係一個乜嘢嘅概念先。咁 ADHD 即係 AUDHD 咧，其實就唔係一個診斷手冊裏面嘅正式名嚟嘅，而佢係一個網絡嘅用語啦，又或者一個 community 裏面用嘅一個 term 啦，即係話同一時間出現咗自閉症同埋專注不足同埋過度活躍症嘅情況，係啦。咁一個好重要嘅歷史背景咧，就係其實喺2013年之前咧，臨床上係唔會同時俾 ASD 同埋 ADHD 呢兩一個診斷嘅。咁喺 DSM-4 嘅時代咧，如果一個人符合 ASD 嘅特質，咁佢就唔可以被診斷為 ADHD，vice versa。咁兩者咧係 mutually exclusive 嘅。咁但係去到2013年啦，出版咗 DSM-5，咁就整理咗呢一個 neurodevelopmental disorder 嘅分類啦。咁將自閉症咧就稱為自閉症譜系障礙，即係 ASD。咁亦都同時放寬咗對於共病嘅限制。咁就正式可以同時確診一個人有 ASD 同埋 ADHD 啦。咁依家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哋三個確診嘅路程。咁我記得應該係 Taco 最先有 neurodivergent 嘅診斷噶，係咪啊？其實我都唔係診斷咗好耐噶咋，我係29歲舊年嗰陣時診斷 ADHD 嘅。但係 ASD 到而家我都冇一個 official 嘅診斷咯，因為我嗰個精神科醫生佢唔肯幫我做 assessment，就叫我自己出去揾其他人。咁喺呢度咧，因為我喺加拿大啦，喺出面做成人係唔包保險噶，咁分分鐘係要使你3000加紙，即係18000蚊港紙左右。係啊，同埋你要再去做 research， 睇下邊個人係一個可能 neuroaffirming 啊，或者了解女性啊，了解同 ADHD 共病，再加上因為我係 immigrant 啊嘛，咁 language 上面如果唔係 mother language， 又未必會完全可以表達到我嘅意思，所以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工程嚟㗎。我諗我喺正式確診 ASD 嘅道路上仲係非常之遙遠。我想問下，點解你會無啦啦去睇 ADHD 嘅？即係同埋個醫生你係點揀嘅？個醫生其實唔係我自己揀噶，因為 ADHD 其實係包喺加拿大呢邊嗰個公營嗰個醫療入面嘅。咁只要你揾 family doctor 排期，咁樣佢幫你做啲 screening test，confirm 你有機會係 ADHD，佢就會揾你嗰個 area 嗰度一啲，幫你揾一啲適合嘅 specialist 出嚟，再去診斷咯。咁唔同嘅 province 嗰個輪候期係唔一樣嘅，我就比較好彩，我半年左右就等到啦。但係其他例如喺 Toronto 嗰啲大城市咧，有啲甚至要等2年或者3年㗎。等咁耐，即係我懷疑自己有，但係我想知自己有冇咧，你就2-3年之後先知啦，咁樣。冇錯，同埋前提係你仲要有 family doctor 同你 refer， 因為好多人佢哋係冇家庭醫生㗎，咁所以變咗就要自己自費出去咯。咁坊間其實都有好多嗰啲即係聲稱係快速診斷咁樣，就再開 Adderall 俾你。你喺網度撳幾個掣，填幾條問題就可以幫你 diagnose ADHD 噶啦。咁但係呢種我覺得就唔係一個太負責任嘅行為咯，因為其實北美呢邊都有一啲 teenager 佢哋會即係當 Adderall 可能係強力嘅咖啡咁樣，就想去 boost 佢哋嘅，我唔知啊 anyway 啦，咁就變咗係一個唔係咁好嘅行為咯。但我覺得佢之所以有呢個灰色嘅地帶，係因為佢嗰個醫療嘅系統有太大嘅漏洞咯，即係你 fulfill 唔到個 market 嘅需求，咁變相就會衍生咗呢啲嘢出嚟，俾啲人一個渠道去尋求 diagnosis 咯。但係難唔難去攞 family doctor 嘅 referral？ 即係有冇一定嘅某啲原因，譬如你一定要有情緒病，或者我覺得我好似係 ADHD， 然後直接揾 family doctor， 然後佢都 agree， 咁就可以得到 referral 噶啦。我個 family doctor 就係好嘅。首先佢係一個女性啦，跟住都好溫柔啦。我當時其實我都好 panic 噶，因為我電話同佢傾咧，我係準備咗好多 script 係諗點樣去
自我證明我有呢個需要去轉介，但係其實佢就係聽咗就佢冇任何 judge 我或者去質疑我咯，就即係同我 go through 翻嗰啲 screening test 嗰啲問題，跟住又 evaluate 下我而家呢個 moment 有冇 depression 或者 anxiety 嗰啲嘢，簡單 screen out 咗就已經肯幫我 refer 啦，同埋佢仲幫我做咗啲 research 啦，就話呢個佢有一啲睇成人 ADHD 嘅經驗嘅，應該就係會可以幫到你。跟住佢最後仲同我講一個我覺得好感動同好深刻，佢就話即係雖然你而家先發現，但係因為之前可能你亦都有啲 support 啊嗰啲，所以你未知道即係就唔係話去否定我以前冇，突然之間話自己有咯。跟住佢仲話你先至29歲，你仲好年輕，所以我覺得係一個好事嚟嘅。哇！跟住呢句我就覺得真係好感動咯，即係 you are still young 咁樣。然後佢仲同我講咗20幾分鐘咯，嗰個電話。跟住佢收線之前仲話即係有 anything，即係例如你啲情緒如果突然之間變差或者點都可以揾佢咁樣，真係好好嘅。之後你就等咗半年，你就可以正式攞到個 ADHD 嗰個診斷啦。冇錯。其實唔係 exactly 半年嘅，因為我隔咗幾個月之後咧，就已經有一次初診。咁初診就係一個實習嘅精神科醫生啦，佢就同我做咗大約1個鐘嘅問卷對答咁啦。咁其實都係 go through 啲 ADHD 啊、depression 啊、bipolar 啊或者其他一啲精神疾病嘅問題。咁另外我講嘅嘢佢都會 record 低嘅，咁佢唔會俾任何 feedback 你，但係我相信佢今次嘅訪談內容就會整合成一份 report， 就交俾個精神科醫生睇。咁然後再2個月之後，第2次診斷咧，亦即係距離我向家庭醫生求助嘅半年之後，一開波嗰個精神科醫生就會話，我睇完你嘅 report， 跟住就同你傾多幾句，佢就會直接俾個診斷你咯，喺當下，跟住就會同你傾下點樣用藥啊，又或者有啲咩想問佢啊咁樣。反而嗰個過程係比我想象中快嘅，可能都關我準備咗好多事咯，抌咗一份10幾頁嘅我自己人生由細到大成長嘅發生過嘅嘢嘅 report 俾佢睇，我嘅 report， 跟住佢睇完之後，我諗佢都覺得好沉嘅，但係佢就話即係都你的確係 ADHD 啊，即係都 pretty sure， 因為啲症狀好 consistent 啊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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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啦。咁所以其實我係唔需要去到現場再突然之間同佢做任何理據力爭，又或者係一啲好心急啊講唔清咁樣嘅行為，就避免咗咯。咁另外佢都同我講話，我同時都有 CPTSD 啊同埋 PMDD 嗰啲，佢都同意嘅。即係你去之前真係做咗超多 research。喂，咁大佬有半年時間喎，乜都做晒啦。都啱，你又啱。係啊，我哋唔會忍得住噶。咁你哋咧？應該係我確診先嘅，咁我大概係2024年嘅8月確診啦。咁我嗰陣時係29歲都係啦。咁我大概1年，所以係29歲。喺我 realize 到我確診中間咧，係隔咗差唔多1年零幾個月嘅時間嘅，所以我係首先確診咗 ASD 啦，第二先至係去 explore 自己嘅 ADHD 嘅。咁我應該咧係比 Taco 更先確診嘅。咁我係2024年8月確診 ASD 啦，跟住2024年11月確診ADHD 嘅。咁我當時係去揾 clinical psychologist 去 diagnose 啦。咁但係都想同大家討論翻咧，就係現時香港 clinical psychologist 佢係唔會俾一個 full report 嚟嘅。咁我嗰個形式就係佢俾咗個口頭嘅 affirmation 我咯，係啦。咁因為我自己冇用藥嘅需求啦，同埋我亦都唔需要一個 black and white 嘅真實嘅 black and white 嘅 diagnose 去 seek for accommodation 或者一啲社會嘅 welfare 啦。咁所以我暫時都滿足於呢一個 diagnose 嘅。咁因為依家坊間嘅 available 嘅 resource 比較少啦，咁我暫時就覺得呢一個 diagnose 係足夠俾我係有一個 affirmation 咯。要 go back to 2023年嘅夏天，咁我當時咧就 recognize 到自己可能有 ASD，
咁點解咧？就因為我嗰時同我前男友一齊住啦，咁我前男友係 Aussie 嚟嘅，咁佢喺澳洲大啦，佢睇開英文嘅嘢啦，又係30幾歲先 lay diagnose ADHD，跟住佢做咗大量嘅 research 關於 neurodiversity 嘅嘢。咁我哋一齊住嘅時候，我諗幾個月咧，佢已經有一日就同我好認真咁講，佢話佢覺得我有 autism。咁我當時都好 shock 啦，因為我其實知道咩 ADHD，因為我想了解佢，咁但係我對 autism 完全冇印象啦，亦都冇一個了解。我嘅印象對於 autism 就係一個玩車車嘅男仔喺度排車車咁樣樣，都完全唔知道女性嘅 presentation 係點樣樣。咁當佢咁樣同我講嘅時候咧，我一開頭就覺得佢 gaslight 我啦，或者佢唔知想點樣。咁但係咧後尾我就跌入咗一個 rabbit hole 去瘋狂 research autism。我諗我有4個月嘅時間，每一日就係返工放工都喺度瘋狂睇關於女性 autism 嘅 presentation。因為當時咧2023年喺中文網絡世界咧，基本上係冇任何中文嘅資訊啦，我都係 rely on 一啲英文嘅 YouTuber 啦，一啲 online 嘅 content 啦，同埋 academic paper 去了解到底 female autism in adult 係乜嘢嘅模樣。睇咗大半年之後咧，我都幾確定其實自己係有 autism 嘅。咁但係當時咧就仲未 explore ADHD 呢樣嘢，因為我成個 presentation 我諗係比較偏向 ASD 啦。咁當我去了解咗咩 ASD，嘗試去 accommodate 自己嘅需求，例如一啲 sensory needs 啊，一啲對於環境、對於自己 physical environment 嘅控制，我係有足夠嘅 control 之後咧，我發現我比較 connect to 自己嘅 feeling 咧，我嘅 ADHD trait 就跑晒出嚟啦。咁喺我諗2024年頭嘅時候，我就有同時 explore ASD 同埋 ADHD 嘅。咁但係對於當時嘅我嚟講咧，知道 ASD 呢件事係更加重要啦，因為我覺得我對世界嘅 confusion 或者 disconnect 好多時候都係 from 我嘅 ASD 啦。咁當時都冇一個叫做 ADHD 嘅概念，所以我冇花好多時間去諗 ADHD 呢件事，我成講就 hyper focus 咗喺 ASD 呢單嘢度啦。咁到2024年8月，我終於有 capacity 啦，因為嗰陣時我辭咗職啦，然之後喺一場好巨大嘅 burnout 度慢慢咁樣 recover 緊，亦都有一個 capacity 去見 CP，去重新講述我自己嘅故事啦，同埋我嘅感受啦。咁當時就經過咗幾個 session 之後咧，CP 都好 confirm 咁話俾我知，話佢覺得我係有 ASD 嘅。咁之後再經過幾個月嘅對於 ADHD 嘅 exploration， 咁亦都喺同一個 CP 度 diagnose 咗 ADHD。呢個就係我嘅 diagnose 嘅 journey 啦。即係你係想 confirm 你嘅諗法係咪正確，所以你去揾 CP， 即係嗰時咁啱又有時間。其實我係 advocate for self-diagnose 嘅，即係我覺得呢樣嘢 it's just like whether or not you're queer， 即係你係咪 gay 或者你係咪 lesbian， 其實唔需要一個 professional 去話俾你知啦。咁但係因為我自己係想做 advocacy 啦，同埋我都覺得一個 professional advice 可以幫助我停止去 loop 呢件事，因為我用咗好多唔同嘅方式去 verify 呢件事啦，咁但係我覺得有一個 professional 嘅 advice 可以令我停止諗呢件事，然之後 move on 去人生嘅其他嘅 steps 啦，例如我去上網去講我嘅故事啦，去幫助其他人啦，去 connect with 唔同嘅人啦。咁當我有咗呢一個 validation 嘅時候，我會更加 confident 同埋更加focus 咁樣去做我想做嘅事 ，instead of 不斷咁樣去 ruminate 自己到底係唔係 ASD， 到底我係咪諗多咗，或者我自己有其他更嚴重嘅 mental illness， 而我用 ASD 去做一個 excuse。咁我諗好多 lay diagnose 嘅 neurodivergent 嘅人都會好似我哋咁樣有一個 imposter syndrome 啦，對於我哋自己嘅 neurodivergent trait。
不斷喺度諗到底我係咪啊？其實我係咪只係揾藉口俾自己？其實我係咪只係懶？我係咪只係唔夠努力？然之後我想揾藉口俾自己。有咗呢一個 dialogue 之後，就令我可以 move forward 咯。你哋兩個都早過我知道自己係一位 ND，但係我其實我去揾 CP 嘅時候，我完全係冇任何呢方面嘅 knowledge 啦。我係因為屋企有事，職場又有事，然後令到我成個世界冧咗啦，人生第一次完全地崩潰咗，咁就有焦慮症、抑鬱症，咁就我係想去 address 我嘅情緒病，所以咧就揾啲 friend 介紹啦。因為喺香港我上網打情緒病咧，其實我完全唔知要做啲咩好啦，即係揾社工，邊度揾個社工啊 counselor 精神科醫生，其實我一開頭我係咩都 book 晒嘅，但係啲期全部都好密啦，好爆啦。我就係咁喺度忍，覺得我應該係可以忍到2個星期之後夠期睇精神科醫生，先攞藥食，先請假。但係原來係忍唔到嘅，即係咧嗰種情緒病嘅 symptoms 咧，佢係好似倍數咁樣咧增加咁上去。有一日我終於頂唔順，我就去咗揾家庭醫生啦。然後我就想攞一啲藥去令到我嘅身體舒服啲啦。咁個家庭醫生咧，佢嗰下同我講話你冇諗住傷害自己咧，其實你一啲都唔嚴重噶，你嘅情緒病，你 cut 晒啲精神科醫生同埋 CP 佢啦咁。但係唔知點解咧，我又好奇怪地，我覺得 OK， 家庭醫生俾咗藥我食，咁我咪 cut 精神科醫生咯。但係 CP 到底係咩嚟咧？我又好好奇喎。咁於是我繼續見 CP 啦。然後第一次見 CP 嗰陣時咧，佢問我，佢話你今次嚟揾我，你嘅目的係啲咩咁樣？我嘅答案係我話，我覺得我同工作嘅關係好唔健康，我好驚返工。呢樣就係我想 address 嘅嘢啦。之後佢就叫我開始介紹下我嘅屋企啦、成長背景啦咁。之後我就乜嘢都講晒出嚟啦，包括我中學嘅時候咧，我知道所有同學都好唔中意我，但係我唔想自己一個，所以我明知佢哋好憎我咧，我都會夾硬笑住黐埋去同佢哋一齊食飯。即係個 CP 就追問我啦，佢話但係佢哋唔中意你，點解佢哋肯同你一齊食嘅？之後我就一路講一路流眼淚，笑住話因為我扮唔知佢哋唔中意我咯，因為我唔想自己一個咯咁樣啦。之後我就將呢啲好內心從來冇向人 share 過嘅感受就同 CP 講。然後咧佢突然即係成個 section 完咗之後咧，佢就同我講話初步懷疑我係ADHD，我完全唔知咩嚟嘅。之後佢就向我解釋，即係有autism、亞斯伯格、自閉症，即係佢嘗試用一個外人或者係一個完全門外漢係可以理解到嘅 concept 去向我理解啦，去向我介紹。然後我都係唔係好明點解我講呢一啲嘢會等於我係自閉同埋我係 ADHD。之後佢就用咗個比喻同我講，佢就話咧，我哋每一個人喺社交嘅時候咧，都好似一個無人機去想穿過一個好多彎嘅山谷，一個峽谷咁樣。佢話正常人社交咧，佢哋喺個無人機差唔多撞到邊界嘅時候咧，佢哋會 detect 到呢個係嗰個界線啦，然後就轉個靚彎，好 smooth 咁樣就轉走咗啦。但係如果你係有 autism 嘅話咧，我哋一嚟啦比較 delay 啦，知道我哋要撞埋去啦，嗰下我哋先意識到，咦，呢個係嗰個人嘅界線。第二就係我哋轉彎係轉得唔 smooth 嘅，我哋成日都一日撞咗埋去。即係我就覺得佢形容得好好，呢個就係我，因為我每次都係要揦咗嘢，我先知道原來我嘅社交邊界拿捏得一啲都唔好。所以佢一講呢個比喻嘅嗰一刻咧，我就發現咗，原來我係 ASD。之後我就帶住呢個領悟咧，離開咗嗰個 consultation room。之後我都係再過多幾個 section 先了解多咗咩 ADHD 咯。因為我成日咧好容易入心流嘅，我唔覺得自己係 ADHD，因為 ADHD 係專注力不足啊嘛。點知原來唔係專注力不足先係 ADHD 咯，或者話你完全冇辦法去調節自己嘅專注力都係 ADHD 咯。呢啲都係我見完 CP 之後咧，先慢慢上網揾，先慢慢了解到嘅嘢咯。咁所以我係因為睇情緒病，然後 CP 同我講話，其實我情緒病嘅 root cause 係 ADHD， 我先確診噶咯，就係咁。冇錯，ADHD 係專注力失調，唔係專注力不足啊。其實如果咁講嘅話，
Y Y 同埋我係一個慢慢去一層一層咁樣診斷嘅過程，但係你就係由咩都唔知，跟住佢直接抌咗粒核彈落嚟。係啊，其實都幾好玩，我都想試下咁樣會係咩感受。不過 anyway 啦，我覺得我同 Y Y 係有少少相反嘅。我係 focus 咗 ADHD 先，當時係完全唔覺得自己有 ASD， 咁就淨係做 ADHD 嘅 research 啦。咁然後當我開咗 Taco Talks ADHD 之後咧，咁識咗好多一啲相關 ND 圈子入面嘅人啦。咁就有幾個唔同嘅人 remind 我，就話佢覺得我可能係 ADHD。咁我記得係我啱啱開 account，可能頭一個禮拜咋，就有一個台灣嘅女仔 inbox 我咧，就話你今次發現咧，你又 function 得咁好，你可能係 ADHD 噶，好多人都係咁噶。咁嗰陣時我都係相對比較新啦，仲學緊嘢，所以就唔明，即係我 get 唔到佢嗰句說話嘅精髓喺邊度咯。咁然後另外就係食咗藥啦，因為當我試咗長效嘅藥之後咧，我就發現我成個人變到好 autistic 啦。即係我會講少好多嘢啦，跟住我會變到單核思考啦，棘住喺同一件事入面咁樣反覆去諗，就好難抽離得到啊。咁然後我個社交需求亦都係急劇轉變啦，由以前要無啦啦彈嚟彈去，要人望下我，跟住 attention seeking，變到我就坐喺度諗同一件事諗4個鐘，人哋同我講嘢就，我覺得我係聽到人哋講嘅嘢，但係我亦都唔係話想冇禮貌，但係我個腦就好似更加難去 distract 咯。我 feel 到嗰一種同 ADHD 就咁 ADHD 嘅 hyper focus 係唔同噶，佢係有更加多嘅固執嘅成分喺入面咯。以往如果我未去 accommodate 我嘅 ADHD 咧，咁我會用分心呢樣嘢可以去 distract，無論係唔開心啊，或者係有啲諗唔通嘅嘢咧，我只要靠 distract，咁我就可以徹底咁樣忘記咗佢，就算個問題係我 care 或者未解決嘅。咁但係食咗藥之後就變咗有啲咁嘅特質展示出嚟啦。咁當時我就喺度周圍 inbox 一啲我喺 Stress 上面識到嘅人啊，包括 Y Y 就問，喂，你有冇試過咧？食完藥有咁樣啦。我仲記得 Y Y 同我講話佢個 ex 咧都係食完藥會有咁樣嘅表現咯。咁然後有一啲 purely ADHD 嘅人就話佢唔會有呢個 experience。咁呢樣嘢都令我覺得係好新奇啦，亦都係。因此我就係好懷疑我自己係 ADHD 嘅原因之一咯。係啊，因為即係你有 ASD 同埋 ADHD 呢件事咧，佢有時係會互相幫你 cover 嘅。即係你 ASD 嘅 routine，佢嘅 rigidity 係可以幫助我嘅 ADHD side 去有一個比較 functional 嘅生活啦。咁但係同時間我嘅 ADHD 咧又會幫咗我ASD 嘅 social difference， 因為我 ADHD 所以我好 curious， 我好想搞下呢樣搞下嗰樣，識下呢個人識下嗰個人。但係我嘅 ASD side 咧就係我比較 lack of social motivation 啦，即係我可以一個月都自己喺屋企，我唔會覺得我有社交需求嘅。咁但係我嘅 ADHD side 嗰種 impulsive 嗰種要 seek 一啲新嘅 stimulation， 就幫助咗我喺社交場合可以 function 得到。所以我覺得當 ASD 同 ADHD 呢件事喺一個女性，喺一個亞洲嘅女性身上咧，佢展現出嚟嘅 presentation 係會同 stereotypical 嘅 ASD 或者 stereotypical 嘅 ADHD 好唔同咯。我自己覺得 ADHD 呢件事係令到我咁遲先被 diagnose 嘅原因，因為我嘅 ASD 幫咗我嘅 ADHD， 我嘅 ADHD 又幫咗我嘅 ASD。咁但係當中嘅 struggle， 例如我完全係 isolate 啦，跟住我冇一個 social support 啦，我覺得同個世界好 disconnect 啦，我完全唔明點解大家用咁樣嘅方法生活而係覺得 satisfy， 即係呢啲事情令我係想登出人生好多年啦。咁我嘅 struggle 喺呢一個共病之下咧，係完全被掩埋咗咯。咁就要靠我哋喺差唔多30歲先至有 capacity 去 deconstruct 成件事啦，去理解到底自己發生啲咩事，理解個世界發生啲咩事。咁有咗呢一把鎖匙之後咧，
就好似 finally 個人生終於 on the right track 咯。我唔記得咧，我嗰陣時即係當我 CP 抌咗個核彈落嚟話我其實 ADHD 之後咧，當然係即刻上 Google search ADHD 啦，但係咧 Google 成日都更改糾正我個 ADHD 做 ADHD 嘅咯，唔知點解係咁嘅，就唯有個別去睇 ADHD 同埋 ASD 啦。咁然後我英文唔係好好嘅，所以我就依賴睇中文嘅資訊。因為我開頭唔知道 ADHD 其實係一個全新嘅品種啦，佢唔係單純 ADHD 加 ASD 啊嘛。但係我嗰陣時唔識啦，我就以為咁即係我有 ASD 同埋我有 ADHD 啦，我就兩邊單獨去睇咧。我覺得唔係啊，我唔係好 ADHD 啫喎，係我會插嘴，但係我完全冇拖延症啦。我覺得自己同埋唔係好個腦成日諗好多嘢，我覺得自己之後 ASD 方面。我最 relate 到嘅就係社交障礙，因為我覺得我好努力，我做所有嘢我都好努力，包括人際關係上，我好希望有好多朋友，所以我好努力去交友，但係結果總係同呢個世界格格不入啦，同埋我唔明點解咁多人嘅諗法同我都唔一樣。Anyway， 即使我唔明，我都好想好努力去融入佢哋，但係永遠都係失敗咯。即係所以 ASD 我就比較 confirm 到自己係，但係 ADHD 咧我就唔係好 relate 到。去到好後期，我先認知到原來 ADHD 呢兩者嘅特質係會互相去糾纏，不停去互相掩蓋，同埋每個人佢每一個特質都好唔同。即係譬如 YY 係完全唔想 social 嘅，即係佢冇呢個 social 嘅 motivation。但係我係好想識朋友，唔知點解我好希望有好多朋友，我好希望成為一個受歡迎嘅人。然後但係我嘅 ASD 我又勁強啦，我講嘢又成日無啦啦喺度做埋啲自己覺得好正確，但係其實其他人係覺得你奇怪嘅嘢啦，然後我係勁失敗咯，我嘅社交，然後我就經常受到自己嘅 meltdown 影響，即係我喺屋企我成日都好失控咁喊啊，控制唔到自己嘅脾氣啊，我好憎自己，我覺得自己好似哇，我天生好努力去做一樣嘢，想識朋友我又做得唔好，我連自己嘅脾氣又控制唔好，我好差，我覺得自己。然後我就好憎自己啦，我成日都問個天點解？喂，人哋話神係用自己嘅模樣去做人，點解你要將你最醜惡嘅一面俾晒我咁樣啦？我都好想天生做一個好善於交際嘅人，但係我唔係，點解我咁努力都冇用啊？咁樣，然後咧，當我 confirm 咗自己係 ASD 嗰下，原來發現自己個 system 係同人哋唔同嘅嗰下咧，我覺悟係我係一條魚，我係一個馬騮嘅世界，我喺度逼緊自己爬樹，然後怪自己爬樹唔叻。原來我係一條游水嘅魚嘅大佬咁樣，之後我就即刻明白咗點解以前會面對咁多嘅排擠啊、欺凌啊，因為我同佢哋唔同咯，但係我唔知道自己同佢哋唔同咯，即係佢哋知我唔同，但係當然佢哋唔會同你講，覺得你有啲咩奇怪或者特別啦，而我都唔會覺得自己奇怪或者特別啊嘛，所以我當下就放下咗中學嘅嗰種對於被 bully 嘅嗰種怨恨咯。即係我以前唔明，我覺得自己好無辜啊！我而家發現原來我唔係無辜嘅，即係有原因嘅，因為我同佢哋唔同，但係我自己唔知道咯。我覺得確診對我嚟講係一個好有象徵式意義嘅事，因為佢甚至令我原諒埋我屋企人咯。因為我全家都係同我一樣黐黐地線嘅，我就好多怨恨，好多埋怨，即係覺得點解我嘅屋企人會係咁樣，點解我會係咁樣？但係原來我哋係一群魚，呢件事就令到我放下咗好多嘢啊！我覺得你好勁啊，即係你好快就 process 咗，亦都 accept 咗呢個確診嘅事實咯，亦都即係好快原諒咗自己同原諒咗其他人。但係對我嚟講咧，我好難用確診一刻去概括我嘅感受，因為我確診完之後，我係經歷咗一個好 dynamic 嘅情緒波動，係 last 咗幾個月噶，因為係好多個腦入面濕濕碎碎嘅記憶啊，一啲遺憾啊，會彈出嚟咯。然後你要去 process 翻，原來以前我做過呢件事，呢個咁嘅選擇係因為當刻係由我 ADHD 嘅特質去驅使嘅，變咗我又有少少耿耿於懷嗰一啲破壞咗嘅關係，嗰一啲失去咗嘅朋友，所以我就會覺得，喂，點解我咁 typical 我都冇被診斷啊？我就有少少憤怒喺嗰度啦，又有啲悲傷喺嗰度。雖然我啱啱喺網上面做完測試，見到好高分嗰一刻，我係驚訝嘅。咁但係當我
喺未獲得確診等待咗半年嘅期間，去慢慢做資料搜集嘅時候，其實我係不停咁樣去變化，又有一個悲傷，又有憤怒，又有原諒，跟住又有釋懷咁樣咯。係啊，我都覺得 May 好犀利，咁快就可以 process 到成件事啦，同埋我覺得 May 係一個好 forgiving 嘅人咯，因為我唔係啊，我由我23年中 recognize 呢件事啦，跟住去到我見 CP 之前嗰年紀咧，我係好多 grief 啦，好多 anger 喺入邊嘅，即係我個同 Taco 一樣，就係覺得哇，我咁明顯，點解可以冇一個人發現？點解成個 system 係 fail？成個 education 冇任何人去幫助過我，我亦都冇得到任何嘅 accommodation，跟住亦都好多 grief 啦，尤其是喺即係覺得自己 underachieve 啦，好多時候明明我應該 achieve 到更加多嘅嘢，如果我有好少嘅 accommodation，我已經可以做到好多嘅嘢，咁但係我由始至終都因為我冇被 diagnose 而冇任何嘅 accommodation，令到我好多想做嘅嘢做唔到。咁我喺嗰年幾期間，除咗去瘋狂睇 paper 之外咧，我都用咗好多時間寫咗好多 journal 去 process 我嘅感受咯。而我到而家咧都其實未原諒到個 system 啦，又或者未原諒到我屋企啦，甚至我覺得有時我連自己都未完全原諒得到啊，我都仲係會覺得，如果我再努力啲嘅話，會唔會我今時今日可以 achieve 得更加多嘅嘢咧？我諗每個人喺呢個 process 呢一個 neurodivergent 呢件事上面都有唔同嘅經歷同埋唔同嘅感受咯。而我都係一個幾漫長同幾痛苦同埋幾孤單嘅一個過程啦。咁但係我覺得好事就係因為我好多 grief 好多 anger 好多痛苦喺入邊，所以驅使咗我要去 connect with 其他人，同埋 connect with 個 community， 再 create 一個 safe space 俾大家去 explore 自己，令到好多同我哋一樣嘅人唔會喺呢一個 journey 上面好似我當時咁孤單咯。咁佢都係我嘅一個 motivation 嚟嘅。我希望我都將一個唔好嘅情緒 transform 去一個比較 productive 嘅事情上面。可能有啲觀眾會唔明點解 late diagnose 會引起我哋咁多傷心嘅情緒啦，因為可能佢哋會覺得喂，橫掂你都讀得成書，都長大咗咯，咁個少少唔開心咪 let it go 咯。咁其實我喺呢度想解釋下咧，因為好似我哋咁樣嘅幸存者，其實唔係好多噶。如果你冇 diagnose 嘅話咧，係真係會有好多層嘅 debuff 咯。咁首先係呢個大腦嘅層面咧，如果你 ADHD 係好早治療，有得食藥嘅話，又或者 ASD 啦 both 啦，咁你嗰個神經突觸嗰個發育咧，咁就可以去令佢去修剪咁樣咧，可以令到你啲 symptoms 係之後係冇咁嚴重咁樣咯。另外就係 trauma 啦，即係無論係人際關係上定係咩上咁樣，會有好多你嘅創傷喺嗰度，或者俾人哋嘅批評。咁創傷本身就係一樣會改變你個腦回路嘅嘢咯。咁然後可能會有 CPTSD 啊，又或者其他嘅情緒問題啦。咁另外就係讀書影響成績嗰啲就唔使講啦。跟住如果你讀書冇問題嘅，但係你可能會有 anxiety 啦，因為你逼得自己太緊啦。咁工作又係一樣啦，可能會俾人批評你馬虎啊，點。久而久之咧，咁你就會覺得係你自己性格問題，咁就會影響你自尊啦，你就會自尊低下。咁到咗我哋呢一個年紀，就算我哋確診咗，但係我哋太長時間已經習慣咗咁樣去理解自己啦。咁你要再 split 翻開，係你嘅大腦生理特質同埋你嘅性格兩樣嘢，其實係好難嘅，因為你個人大咗好多嘢都已經固化咗，無論係你個大腦嘅 development 啦，定係你一啲生活嘅 practice 啦。咁所以面對咁多冇辦法改變嘅嘢嘅時候，係真係好合理嘅。我哋嘅唔開心，我哋都要 validate 自己嘅情緒，唔可以話點解我要唔開心，點解我唔肯釋懷咁樣。所以我覺得做唔到 forgiving 嘅話，咁就俾啲時間自己慢慢去 accept 呢啲嘢咯。
我覺得咧確診咗之後，雖然我冇話好憤怒自己冇早啲被發現啦，但係我都會諗，如果我早啲被發現嘅話，我會唔會冇咁憎自己？因為我一路喺交際上嘅嗰種挫敗咧，我又唔明原因啊嘛。咁當然就係會歸因於自己啦，因為我唔好咯，因為我天生乞人憎，因為我天生脾氣差，我天生就係不討喜。我會不禁咁樣諗，如果我可以早啲被發現，我可以受到嗰啲 training 啊，唔知我會唔會就唔再咁憎自己，唔需要憤怒咁多年呢？但係我又再喺 Threads 上面接觸過一啲好早就被診斷到嘅女生啦，我就發現佢哋原來係會羨慕我，覺得我係喺一個冇被標籤嘅成長環境之下長大，好自由，即係可以相信自己有一個好大嘅 potential。佢哋反而係覺得自己一早就被標籤，好早就被身邊嘅人嘅期望或者係自己睇自己都係會個 expectation 已經會係變到好低咯，即係佢哋會覺得自己係唔 deserve 去被愛，佢哋可以讀到大學都偷笑，即係會係呢一種情況。咁我又會覺得原來係會有呢一啲咁樣嘅嘢發生啊，早診斷同埋晚被診斷，大家都有好多可能性咯。即係唔一定係應該咁講，我會覺得唔使再去美化嗰條自己冇行過嘅路咯。其實兩嚿都係屎，因為喺呢個社會環境下，你如果確診咗，就要承受污名化；你冇確診，你就要頂硬上。咁你頂硬上就直至你有一日爆炸，就係咁樣。係啊，但係起碼，我覺得確診咗，我知道點解我老闆咁唔妥我先啦。原來我有時講嘢都真係幾乞人憎。係咯，知咗就有得改咯，我覺得。但係你要承受其他嘅嘢咯。不過 anyway，我覺得即係最重要都係治療咯，因為行為治療同埋藥咧都係非常之重要噶。係冇藥食同有藥食，你嗰個 academic 嘅成績可以差好遠咯。咁你知道如果喺呢啲華人公理社會讀唔讀得成書，考唔考到大學搵工，其實真係一試定生死咁樣。即係又唔係講到咁絕，但係對你嘅人生會有好大嘅影響咯。冇咗呢啲援助係真係會好唔抵咯。兩條路都係屎，早確診同晚確診。我想講咧，我哋可以喺呢一個年紀，喺呢一個狀態之下得到一個 diagnosis 咧，都係個 privilege 嚟嘅。因為只要我哋缺失咗錢去揾 CP，或者冇一個健全嘅醫療架構可以 diagnose 到，又或者我哋唔識英文，唔可以睇到一啲資訊，我哋都唔能夠喺現時就知道自己係 ADHD。現時嘅制度啦，或者個社會啦，對於呢件事嘅 awareness 都係十分之低啦，令到絕大部分嘅成年女性，佢哋都係冇被 diagnose 嘅。咁希望之後個社會同埋個世界對於 ADHD 喺女人身上嘅 presentation 啦，有更加多嘅 awareness 同埋關注啦，咁就有更加多嘅女性可以得到呢一把鎖匙去 unlock 自己嘅 full potential 啦。拜拜。